弟兄姊妹好啊！呢一個系列咧，我哋會開始講祈禱。有人話咧，祈禱係信徒好基本嘅操練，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操練。佢係基本簡單得嚟咧，好似人呼吸一樣，但係咧，亦都好似呼吸一樣咧，係好重要嘅。人唔呼吸就會死噶啦。基督徒唔禱告，唔去透過祈禱同神交往咧，佢嘅屬靈生命咧都好似死咗一樣。所以咧。我哋要學好祈禱，祈禱好容易，但係唔係天生嘅。何況咧，禱告裡面一啲好基礎嘅嘢，我哋學識咗啦，然後喺一個好重要嘅禱告嘅基礎上面咧，發展唔同嘅禱告，慢慢學習咧，會帶嚟俾我哋嘅生命咧有好多嘅進步。基督徒咧信咗耶穌之後咧，唔係即刻就識點禱告嘅，我哋要學習嘅。我哋咧會透過初信栽培咧，由我哋嘅長輩啦，佢哋咧教我哋點禱告。喺我初信嘅時候咧，我嘅栽培員咧就教我禱告咧就分四個方面，唔知你記唔記得啦？四個方面包括讚美、感謝、認罪同埋代求。讚美係講緊我哋咧向神去講出神嘅屬性，佢嘅美好，我哋去稱讚神，佢原本係一個點樣嘅上帝。我哋越講得多咧，會越認識我哋嘅上帝。感謝就係我哋原來禱告裏面神應允我哋嘅禱告，或者我哋發現咗上帝為我哋做咗嘅事情，我哋多謝佢，特別佢回應我哋禱告嘅時候，真係為我哋某啲方面做咗啲事情嘅時候。我哋多謝佢係發出我哋嗰個感恩嗰個由衷之意就係感謝。而認罪亦都好緊要，因為聖經講，若果我哋心裏面注重罪孽，神就唔會聽我哋嘅禱告。所以我哋基督徒要最叻嘅就係咩咧？就係要當我哋一發現咗我哋得罪神嘅時候，我哋識得認罪悔改歸向神。最後我哋會祈求啦，我哋會為自己祈求。亦都可以為別人去祈求。有時咧，我哋會喺禱告裏面咧，我哋會集中於關於祈求嗰部分嘅。我哋咧會為自己禱告啦，亦都咧好着緊咁為人祈禱啦。呢個祈禱咧，可能都係我哋好重視嘅一部分。當你祈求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好期望上帝會回應我哋嘅禱告啦，係咪啊？當我初信嘅時候咧，初信者都會教我哋，上帝咧大致上都分咗三個嘅答案咧回應我哋嘅祈求嘅。第一個就係 yes 啦，佢應允咗我哋嘅祈禱，神咧會願意成就呢啲事情喺我哋身上。第二個咧就係咩咧？就係 no 啦，唔應承你啦。可能我哋嘅祈禱咧唔正確啊，可能妄求啦，又或者咧我哋祈求嘅嘢咧唔係對我哋最好。上帝好想我哋攞到最好嘅嘢咧，佢唔會應允一啲唔好嘅事情啊。所以咧佢可能拒絕我哋都唔頂嘅。而第三個咧，可能上帝咧。會叫你等下先，wait。點解咧？呢個遲緩嘅答允咧，係因為上帝會選擇一個最好嘅時間、最好嘅時機咧，去應允你。咁咧，你會經歷更加美好嘅事情。嗱，如果我哋咧祈禱只係為咗代求嘅緣故咧，你就會着重喺呢三個嘅回應嘅裏邊。你好在乎呢個嘅回應啊！如果你淨係諗住就係祈禱，就好似走流程一樣去等呢個答案咧，其實我哋同去櫃員機嗰度撳錢一樣，係咪啊？撳完咧，就等佢攞錢啦。嗱，呢個咁嘅淨係為咗祈求而禱告嘅話咧，你嘅禱告咧就未去到一個好盡心或者好深度嘅裏邊。如果我哋要更加盡心，更加想享受喺禱告嘅奧妙嘅裏面嘅話咧，我哋就唔應該只係為咗祈求而去禱告。我哋更加要學習咩咧？就喺禱告裏邊咧，我哋要同上帝建立一個更深嘅溝通嘅關係。我哋要諗一諗，除咗祈求之外，我哋喺當中仲可以讚美神，我哋仲可以感謝神。係啊，就正如咧，好似有一啲人咧喺小組裏面，我哋會問啊，今個禮拜或者今次咧，我哋有冇一啲嘢可以為你祈禱㗎？可能你冇乜嘢咧為自己祈禱喎，咁係咪冇嘢為自己祈禱就唔需要去祈禱咧？其實呢個係一個誤會嚟嘅喎。我哋冇乜嘢祈禱，唔代表咧我哋唔可以祈禱嘅喎。因為我哋喺祈禱當中，我哋仍然可以向神發出讚美。
可以為着我哋所經歷嘅事情去感謝神。呢啲咧，我覺得更加重要啊！因為你冇代禱嘅事情，但係你可以透過讚美同感謝咧，去建立你對上帝嘅認識，又可以咧增加同上帝嘅溝通。因為當你讚美神嘅時候，係你講出你對神嘅認識，你再一次講述你對神認識裏面嘅佢嘅屬性咧，佢嘅美德咧。即係再一次回憶翻你親身嘅體會，你點樣曾經經歷上帝嘅愛，你曾經點樣認識上帝係何等嘅偉大，你就去講出嚟啦。而當你感謝神嘅時候咧，就係你再一次回憶翻你過去，你點樣經歷神嗰個回應你嘅禱告，你點樣去感受到上帝回應你禱告，你裡面嗰種嘅喜悅，你嗰種由衷嘅感謝。你就會再一次咧體會上帝對你施恩眷顧嗰個嘅美好啊！當你咁樣記得咧，就十分之美麗啦。所以弟兄姊妹，讚美同感謝嘅禱告咧，就係你親身經歷而嚟嘅反應嚟嘅。所以咧，嗰度當你一路咁樣去回憶，當你去述說呢啲嘅經歷嘅時候咧，你自不然就會建立咗你同上帝嘅關係。而喺當中呢個嘅關係會堅固咗你嘅信心，因為你嘅信心透過認識神而慢慢嘅累積，你亦都開始會越發咧去依靠上帝。所以其實喺你祈求之先，你對上帝嘅認識已經加深。當你祈求嘅時候咧，你就更加有信心啦。所以咧，你咁樣禱告咧，就會不再一樣。正如耶穌教導門徒嘅主禱文，第一句係咩啊？我們在天上嘅父，願人都尊你嘅名為聖。呢句嘅禱告，第一句嘅說話係表達咗禱告裏面最重要嘅就係咩咧？就係要確定你同神嘅關係，佢係我哋嘅天父，以佢係我哋嘅天父作為基礎去向上帝禱告嘅。我哋係向我哋嘅天父爸爸傾偈同埋禱告嘅，因為咁樣嘅身份嘅認定，因為呢個關係，我哋就更加有信心咁樣去向上帝禱告，更加自然咁樣同上帝去交往。所以弟兄姊妹，讓我哋從呢個關係開始去發展我哋同上帝嘅禱告。嚟緊我哋會用更加多嘅時間咧，講關於點樣同人一齊祈禱啦。點樣用唔同嘅形式去禱告咧？希望我哋嘅禱告咧都能夠建立我哋嘅生命，更加咧伴隨着我哋對禱告更多認識咧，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咧越發嘅建立得更加好。祝福你。